咧，我因為要飲酒，所以拍呢度，就唔拍過去佢嗰個停車場啦。行過去都要幾耐下，要成10分鐘。原來3點半最終入場嘅，沖涼沖耐咗，咁啊而家去揾嘢食啦。後咧就有間鹿肉漢堡，上網睇過都幾好食嘅，咁啊試下啦。咁啊有個1750嘅版本，Premium 2層嘅，咁啊試下咯。反正原本諗住入邊食 Vita 嗰個，冇人要撳鐘，單張就宣傳佢啲鹿好唔好食啊，淋什嘢，咁啊試下啦。不過大部分漢堡扒我都唔係太中意食，我都係中意食牛肉。咁啊，試下佢呢個啦，好似都幾出名。睇緊雜誌嘅時候咧，發現介紹好多溫泉咧，咁啊都有得日歸嘅。咁啊，影咗相啦，好香好巨。咁啊，睇下好唔好食啦。好香喎，好香喎！啲咖喱同肉味好香。好食喎，出奇就好食喎。咁雖然一平好似肉鬆咁樣，但係好食喎。佢除咗上面啲肉鬆之外咧，下邊真係有塊扒嘅，好生啊！如果唔中意食嘅人咧，就唔啱你啦。又有另外一隻風味啊！整體而言都幾好食，不過嗌得太大份，應該嗌細嗰個。呢個1750嘅版本太大啦。整體而言都幾好食嘅，係生嗰啲，咁啊都好飽啊，咁啊夜啲先再算。咁咧呢間就沖涼嘅，間唔中喺佢 Instagram 嗰度咧，如是蒸餾所咧俾啲唔要嘅木桶佢攞嚟煲水嘅。不過入邊好殘舊㗎，遠少少揸車咧去海邊有間靚啲嘅。面呢間咧就好出名食平嘅海鮮嘅，嗰日星期六日咧排晒長龍，鋪頭就好近 JR 嘅。嗱前面 JR 一落車，一行落去就係㗎啦。好神奇嘅事。4季菜之後去咗，反而冇呢啲果汁賣，點解會呢度會有嘅咧？咁啊，仲要唔係貴喎？入邊啲嘢好平嘅，完全係日本版嘅預記。啱啱睇中啲魷魚絲，上去咧睇埋2樓餐廳，咁啊買啦。呢度拉蘇達5點半，6點鐘收鋪，而家4點。咁啊呢間嘢食幾平，唯獨是個海膽市價，佢做緊嘢，一陣間問。睇到啦，4000幾yen，咁呢個份量嚟講都算抵嘅。有啲嚟試下，好食嘅咧買翻去香港做手信。咁啊，上年喺左少少嗰個位就拍咗一條片啦，冰天雪地，點解要拍呢？咁嗰陣咧第一日租咗架車，跟住醒唔起要飲酒喎，咁啊拍咗喺酒店搭車過嚟。睇完魚市創辦人嗰條片呢，咁就講竹岳先生呢過到嚟魚市，覺得好似蘇格蘭，咁啊喺度發展佢男人嘅浪漫事業啦。咁呢邊呢個崖呢係幾似蘇格蘭嗰啲嘅，不過只限冬天，夏天呢就唔係太似嘅。咁今日又嚟溫泉沖涼啦，呢度好多車。比較可惜嘅呢，食嘢嗰度呢已經收咗啦，2023年9月就完咗啦。咁我上次嚟經過呢，就有食過嘢嘅。呢個毒氣室。我啱啱開咗門入去咧，好勁啊！啲毒氣唔入啦，但係就好靚嘅。1樓休息區啦，背脊咧仲有個和室嗰啲休息區嘅，咁有人費事影啦。咁呢度咧有牛奶嗰啲嘢飲嘅。沖涼喺2樓嘅，有 lift 比較好嘅，唔使你行。咁啊，沖完涼梗係整翻支奶啦，最傳統嘅就咖啡牛奶啦。咁不過得名字嘢，冇乜特別。咁啊，個火牛死咗，部 MacBook 冇電，而家喺度叉緊電，拗到夜晚8點先走。呢邊咧就係佢2號館住宿嗰啲嚟嘅。咁啊，好平嘅啫，上年睇就4000，而家5000yen，咁啊好靚嘅。不過瞓地下唔係人人中意。冷氣就勁啲嘅，嗰邊冷氣好弱嘅。上面個池咧一般嘅啫，好細嘅。咁但係咧，佢企高咧就可以望晒呢個景。沖涼嗰陣就睇唔到嘅，佢砌咗個高台，你可以再企上去睇，咁啊望住而家呢一個景啦。咁啊啱啱日落。如果你想玩呢啲咁嘅溫泉咧，千祈唔好入咗黑先去，入咗黑咧露天嗰度就乜嘢都冇嘢睇㗎啦。記住，差唔多日落就好衝過去。咁啊，缺點就係如果你再去食嘢咧，居酒屋啊或者串燒咧，就成身都係，咁啊成身都係味㗎啦。咁啊呢個係唯一一個缺點嚟嘅。好彩揾到間仲有開嘅食雞嘅，咁啊一坐低唔好講咁多啦，嗌咗杯嘢飲先，費事佢篤眼篤鼻啊問。咁啊嗌完之後咧就可以慢慢嗌嘢飲啦。酒呢啲唔啱我。咁跟住大部分都係雞嚟嘅，即叫即烤嘅，
同埋啱啱咧睇 Google 評價咧話鹽水海膽好食，咁啊試下先。用炭燒嘅，用炭爐嘅，好犀利，好少有。可以食煙嘅，不過冇客啊，所以冇完全煙味嘅，得個少少炭味嘅。鹽海膽啊，試下先。冇乜特別，鹹，少少海膽嗰啲。海膽醃漬版咯，冇乜特別。送酒可能一流嘅。味嘅烤豬啊，咁啊試下先。幾好食，好香炭味。雞啊，試下啦。咁啊鹽味同啱啱豬嗰個差唔多，我中意食豬嗰個多啲。咁呢度比較特別嘅，係串燒咧一串一串叫嘅，人哋嗰啲咧一串咧一個咧就有2串隻雞翼，跟住再決定生加蛋。雞翼麻麻地，好唔係太香。呢個麻麻，豬比較好食啲。雖然佢係雞嘅專門店。嗌咗幾樣嘅，有好多都賣晒，咁啊試下呢個應該係貝類啊、白鴿貝類嗰啲嚟嘅，幾好食呢個幾好食。嗰個咧就白貝，燒隔離呢個咧燒鴿脷，即係燒蜆仔咧就賣晒。咁啊主物啱啱嚟咗啦，咁啊試下好唔好食嚟嘅唔知啦。麻麻地唔係太啱我口味，太淡啦。肉嚟嘅，唔知咩肉，但係太淡啦，食唔到啲咩味。不過填飽肚，個餐廳已經好開心啦。應該係牛筋嗰類啩，得10點啦，last order賣佢。咁啊，豬肉好食啲，成日都發生嘅。拉麵店最好食唔係拉麵，係炒飯啊、餃子嗰類嘅。咁呢間雞肉串燒店咧，最好食反而係豬嚟嘅。食咁多嘢先3800、4000蚊2嚿水都唔使。咁啊，慢慢逐個嚟，冇一次咁多。後邊最後嗰5件咧燒得太急啊，所以唔夠熱。但係第一串嚟真係好好食嘅。咁同埋佢收鋪啦，佢都唔加炭啊。咁但係整體而言，佢啲豬係幾好食嘅，雞就真係一般。今晚咧又係拍翻呢個位。咁啊，今日10點嚟食呢間。咁啊，出名5色海膽。鋪咧要預約嘅。咁喺門口等咗一陣咧，呢個已經冇咗啦。咁中文 menu 個 QR code 叫你自己上網睇嘅。就講翻啦，呢個咧就一般係5色海膽啦，咁就6500 yen。咁呢個就喺飯上面嚟嘅，但係佢嘅缺點咧就係啲飯咧會熱住啲海膽，咁啊一路暖腍謝謝唔好食。咁後邊有個改良版嘅，就係分開可以俾你慢慢試嘅。跟住咧，如果你好似我啲咁嘅土豪咧，即係小朋友先做選擇嘅咧，呢個時價，咁時價幾多錢咧？呢個份量會多少少嘅，同埋啲海膽會再靚啲嘅。呢度咁啊，都係嗰句貴唔緊要，買貴痛3日，食錯痛3年。即係冇食到嘅話，我嚟多次去旅行嘅話仲貴。對於我呢啲可以為一碗拉麵專登坐飛機嚟北海道，再揸16個鐘頭車，只係為食一碗拉麵，仲要係唔好食嘅人嚟講咧。呢啲咁嘅豆豉咁少錢嘅咧，即係 shop take my fucking money 啦。咁啊，留意翻啦，呢度冇免費 WiFi 嘅，咁啊自己揾數據。佢個翻譯都係好一般嘅啫。咁總之貴就是好。咁店員啲英文麻麻地嘅啫，咁識少少日文咧就 OK 嘅。咁佢會再三問清楚你係咪呢個 OK 冇問題。咁啊14 yen，咁睇下你認為值唔值啦。我覺得千里迢迢揸2個鐘車嚟到，為咗食一碗平嘅，不如買碗貴嘅、靚嘅，留個回憶俾自己。嗱，呢個原來淨係魚市嚟嘅啫。想試本日5大海膽咧，要嗌後邊呢啲平少少嘅。不過試下呢個先。咁啊，試下龍與鳳啦。一般。不過呢個好啲，個飯咧比較涼，上面啲海膽唔會溶到一劈劈咁樣。早幾日食嗰幾間咧，
好多都係熱飯，搞到上面啲唔好食。咁啊，好一般啫。呢度啲海膽魚翅，呢兩個有少少唔同味嘅分別嘅。咁呢個就炭燒烤，個人嚟講唔應該嗌呢個，不過唔緊要啦，咩都要試下我。比起冇食到而後悔，我更加唔介意食完之後講佢難食。咁即係我食完，我有資格講佢難食。炭燒唔得，有陣苦味搞到。咁啊，食完再嗌多個，食完好一般，完全唔好食。燒嗰啲燒完變咗苦，隔離嗰啲又冇乜味嘅，即係好失望，吹大咗，純粹包裝。蟹湯反而幾有蟹味，不過苦咗少少。變咗啦，呢個6000yen咧，同後邊嗰個餐個份量係一樣嘅。咁咧，但係呢一個可以慢慢上，唔會整熱。咁啊，我食呢個。翻啦，呢碗飯可以揀醋飯定白米嘅。醋飯嚟講，佢只係好少醋飯，就唔會純白米咁寡。OK 嘅，呢碗飯反而唔錯，黏黏地幾好食。咁我冇食到呢餐完全冇落豉油嘅都 OK， 因為一落豉油咧就會破壞晒海膽嘅味道。咁我所以佢係冇落嘅。要讚下個 wasabi 啦，咁啊甜甜地幾好食。因為而家好多都係開粉㗎啦，不過我真係唔知道現成係咩，唯獨是呢個 wasabi 係唔錯嘅。到一半咧，佢仲會問你要唔要蟹湯嘅，咁啊可以加嘅。佢呢度個 menu 咧有講到講啦，飯可以加嘅，不過佢啱啱已經同我講冇晒白飯啦，得壽司飯。咁啊 OK 嘅，我幾中意食佢呢度淡淡地咧，唔會搶咗食物嘅味道，同埋咧佢真係好涼，就唔會熱辣辣咁樣喎。咁之前食嗰啲咧，即係放喺上面，跟住熱到啲海膽溶晒，咁你想點啊？呢個蟹汁都 OK 啊，不過苦苦地唔係太多人中意，但係我覺得可以接受嘅。但係最好係食晒成個海膽先飲呢碗嘢，如果飲咗先咧，就會影響你海膽嘅味道啦。跟住再嗌咗個啦，5色海膽，咁就有呢5隻。咁我中意分開上嘅，因為啲飯咧你喺上面熱住咧，就好影響海膽嘅質素嘅。咁講翻啱啱呢個魚翅捉啲蝦嚟嘅，哇幾好食喎！呢個反而唔錯喎。咁而家試下好唔好食啦？共有5隻啦，1、2、3、4、5。咁呢隻未食過都知垃圾啦，一烤過就苦㗎啦。咁啊食呢度呢啲食淡味先嘅，跟住食濃味咁樣食過去，咁樣淡，因為呢邊會濃啲嘅。呢個好少少，好啲，好啱啱嗰個魚翅真係唔得。呢個好食啲，呢個再好食啲，呢個赤海膽。嗱，呢個最濃味。呢個烤完冇啱啱嗰個咁苦，因為佢始終佢凍，佢係冇啲飯助熱。咁又冇唔係太苦。呢碗反而我食得滿意喎，開心喎，合格喎呢碗嘢。呢邊啊5隻唔同嘅味，咁樣一板上咧可以慢慢攤住嚟食。咁啊呢碗我啱啱嗰碗我覺得係垃圾，要求回水。呢碗我覺得合格嘅。試隻蝦，唔錯幾好。呢個先反而我會推介。咁啊6500 yen，未連稅6500 OK 嘅呢個。啱啱食嗰個真係，啱啱食呢個真係一套戲啊！算啦，即係人點都要中伏嘅。咁我幫大家中一伏啦。咁呢版嘢咧，雖然唔係好好食，嗰日1200 yen嗰碗好食啲，但係我欣賞佢細心，咁樣分開上，咁可以慢慢食，唔會一路溶咁樣。咁啊，我欣賞佢細心啦，啲飯唔會整熱佢，亦都可以跟翻自己嘅份量，慢慢搣啲咁食，去享受下啦。咁6500 yen絕對唔貴嘅，但係我會更加建議你衝去食1200 yen嗰碗，食晒所有海膽啦。咁就而家試下嗰啲配菜好唔好食？
因為如果你調翻轉頭食咗呢啲先咧，咁就會影響個海膽嘅味道嘅。咁啊，試下好唔好食？咁另外攞少少豉油落啲蝦度啦。鹹得滯啲豉油，唔建議落。呢個紫蘇葉嗰啲味嚟嘅，食完飯後食嘅幾好嘅。食海膽就唔好食佢。啲薑幾好食。咁啊，食咗2萬幾yen。平時瞓街慳埋啲錢就係食呢啲㗎啦。咁啊，好窮啊，求贊助。咁啊喺魚市呢度啦，一路向前行，行到去嗰個正門嗰個門口咧，正門嗰個門口咧就要預約先入得嘅。後門餐廳咧可以直接泊車去後門嘅，因為我一個人咧，如果飲酒咧就唔方便調車，所以我就泊架車喺道之澤嗰度，跟住行過去。到嚟呢個位咧，即係正門啦。咁啊，問門口嘅員工咧就會俾張紙教你點樣行噶啦。不過都係行外圍咧，即係同我嗰日調翻轉頭入去嘅路一樣嘅啫。留意翻最後入場時間啦，3點半，唔好好似我咁浪費咗一日。揸車嘅話行入去就得噶啦，唔需要任何預約嘅。但係揸車嗰個唔可以飲酒。呢個咧預約先上得去。嗰邊嗰度咧餐廳，跟住呢邊嗰個souvenir，我哋去妙思啊。咁啊，入去啦，唔使錢，唔使預約嘅。入邊有個博物館啦，由佢擺佢嗰啲林沈嘢嘅酒啦。咁啊，前面咧講點樣構造啊、林沈嘢啊、生產工具。咁最入邊咧嗰個位咧就係可以自費買酒嘅，唔需要預約，行入嚟就得㗎啦。一人最多3杯。咁呢嚿嘢咧就係魚市威士忌味道嘅來源啦。點樣煙燻嗰啲小麥啊、林沈嘢做法。咁呢一樽咧就係酒原液啦。咁啊，而家飲嗰啲酒咧係溝咗好多隻酒出嚟，又可能溝水啊，去維持翻佢 keep 翻佢個味道 standard 味道嘅。呢個咧就盲盒嚟嘅，每一支開箱都唔同，所以有啲專家咧就不停咁樣調翻佢產品，維持翻佢 ISO 嘅。嗰啲酒啦，有3種唔同味道嘅，就魚市限定，就係佢有啲。嗰日我試咗5支啦，有啲雪梨桶啊，有啲煙燻啊，有啲比較甜嘅雲呢拿，但係全部都唔好飲。唯獨是呢一支酒原液，呢支以前曾經賣過街，而家已經冇賣啦。咁唯有呢支嘢我專登過嚟嘥2日時間去飲佢啦。咁啊，而家嗌小朋友先做選擇嘅，我3杯都一樣，因為我飲過好幾次㗎啦。咁啊，呢個酒原液嚟嘅個 percent 咧唔同，每一次飲咧都係開盲盒，每一支都唔同味，每一批都唔同味嘅，因為有 Angel Share 咧。威士忌原桶買咧就係一個賭嚟嘅，每一桶都唔同味嘅。咁啊，睇下你賭唔賭中啦。哇，掂啊！有少少似飲白蘭地咁樣，但係佢係冇咁糖，冇咁甜嘅。咁冇咁甜嘅。咁嗰日我參加個 VIP 團啦，未入酒桶嘅酒原液，即係白色透明嘅飲過。咁其實尾喎啫，因為嗰日揸車冇飲到，純粹聞同尾咗一滴。咁啊，好似火水咁樣嘅，冇乜味，好寡嘅。咁一路試落去唔同味啦。咁我 VIP 團咧就會教你用唔同嘅食物去配搭唔同嘅威士忌咧，嘅感覺有唔同嘅味，幾過癮嘅，幾特別嘅。本身我對呢個魚市威士忌咧都冇乜好感啊，因為真係好垃圾嘅啲，即係未炒起之前咧，啲人笑佢係洗腳水嚟嘅。咁唯獨是呢杯值得，即係冇後悔。不過加價上面1000yen，而家1300。咁呢一杯咧都冇上次嘅我嚟嗰支好飲啦。呢個咧我上次嚟嗰支再甜啲。呢啲原液賭博嚟嘅原桶，有玩威士忌嘅朋友就明㗎啦。唔同白蘭地，白蘭地咧質素好穩定嘅，因為佢哋係撈好多種酒出嚟。
比較可惜啦，呢杯唔夠我上次嗰杯好飲，但係都值得專登過嚟試。走完亦出街唔係好多地方有得買嘅。咁啊飲完呢，就過去隔離食嘢啦。咁飲完酒啦，就可以行埋博物館臨審嘢啦。中意可以睇下啲結構啊、歷史啦。咁呢個就係余氏創辦人竹鶴先生嘅老婆啦 ，Vita。咁啊幾過癮嘅，佢同佢先生相處咧，又係啊竹鶴係咁飲酒，跟住點樣咧？換晒佢個酒杯，換晒佢個酒壺，等佢唔好飲咁多。咁啊，跟住我哋以創辦人妻子嘅名個餐廳命名嘅，嗌咗個意粉啦，嗌咗個飯 set，跟住整多個沙律，試下好唔好食。咁啊嘢飲出去自己拎嘅，佢同我講。嚟咗個沙律啊，蝦沙律啊，試下好唔好食先。煙燻蛋，咁啊係好香煙燻味，配酒一流。嗰日嗰個 VIP 團咧就係食呢啲啊。好重煙燻味，蝦就一般，唔夠今朝食嗰啲好。都幾好食啲菜，食埋再俾意見。個沙律幾好食。瀨嘢啊，應該係麵包，唔應該係白飯。不過肚餓啊，即係食啲嘢。試咗個湯先啦。啲粟米蓉嘅味都幾好飲。咁淨嗌呢個250。幾好食喎，少少辣。番茄酸味啱啱好，魷魚幾好食，幾有味。呢個值得食喎。意粉啱啱好，偏硬嘅，即係意大利嘅 L 釘 ，OK 啊，幾好，唔錯。係瀨嘢嗌咗個白飯嘅，應該係麵包。咁整體而言幾好食嘅，啲飯都好食，不過我失策咗佢，即係嗌意粉就唔應該嗌飯。咁啊 OK 嘅，咁唞一陣咧，等啲酒氣散咗咧，再出去沖涼。咁好食咧，加埋先2700 yen，真係抵到爛。因為嗰日個 VIP 團咧食嗰啲小食咧幾好食啊，咁樣試下佢好唔好食。我第一次嚟咧我就冇食到啊，走咗啦。咁呢邊咧就禮品。中意嘅可以買嗰啲限定幾支，但係嗰幾支我 VIP 嗰日我都飲咗㗎啦。尾嗰啲咧唔係太中意，麻麻地3隻我都唔係太中意。我係中意嗰支原液。一個人咧可以買3支大3支細嘅酒啦，3支餘市限定㗎啦。入邊有啲酒啊、臨審嘢啦，咁啊有啲果汁一陣間賣。呢度有啲條款啦，一日限買幾多啦，費事你做代購水貨。咁啊，原來呢個咧餘市限定版本嚟嘅，餘市蒸餾所。咁啊試下，琴日買翻要1200 yen，蝕咗100幾 yen俾佢哋。咁呢支蘋果酒咧唔係特別好飲嘅，嚴格上嚟講可以話啃嘅添。但係佢背後包含嘅故事咧就好吸引嘅。咁我前面已經講咗㗎啦，有興趣可以睇翻前面。呢邊有啲酒板仔啦，有啲特別版本啊，淋滲嘢。一提啊，呢支 bag 咧飲完你嗰樽聞落去，你嗰啲泥土味咧就真係喺呢度釀酒嗰個泥土味嘅儲存嗰個位嗰陣味嚟嘅。咁香港比較少見㗎啦 ，Gin 啊同 Vodka 啦，佢呢個牌子我真係未見過啦喺香港。咁啊，餘市限定嘅，一人一日一支。冇乜特別，我飲過㗎啦，所以唔係太中意。其他版本嗰個 VIP 團全部孭晒㗎啦，孭晒全部孭過下㗎啦，3杯都唔啱我飲。買咧仲好細心，幫我俾個紙盒。咁啱琴晚咧買一支咧，佢話問佢攞多個盒。而家先發現原來呢條路咧咁啊叫 Vita Road，咁嘅創辦人老婆嘅名。冇細心留意都唔知，參加個 VIP 團先知咁多故事嘅。因為我第一次參加免費嗰個見學咧，完全冇講啲咁嘅故事嘅。而家咧就6點，出邊咧就19度，車入邊咧
就好暖嘅，差唔多25、26度。咁就講翻啦，如果正常呢嚟漁市呢，我諗大約瞓一晚玩2日就好足夠噶啦。第一日通常大家都係窄房或者小樽過嚟嘅，咁啊玩 whisky 啦。咁啊，附近食海膽，咁瞓一晚之後呢，早啲衝過去即單排海膽，因為靚嗰啲海膽呢，通常朝頭早就賣晒㗎啦，未開門就排隊㗎啦啲人。呢個即單呢 GPS 寫44分鐘，但係因為好多 K 卡慢慢行呢，咁我會建議留1個鐘頭時間，未開門就好去排隊啦。因為出名嗰啲鋪頭呢，紅海膽呢，全部都係排晒隊嘅。同埋限量嘅，唔好諗住晏晝人哋差唔多收鋪先去，咁啊冇靚嘢嘅。不過講翻啦，都係麻麻地啫。上年冬天去羅扣食嗰個好食好多，咁啊吹大咗啦。日本人最叻又係包裝，揾啲 KOL 吹噓下咁樣，我啊覺得一般嘅啫。但係沖涼嗰個位就真係好靚㗎。去完個廁所啦，咁啊而家出發去食蕎麥麵，因為我蕎麥麵咧定休咗4、5日啦，咁啊淨係開今日嘅啫，所以咧未開門就去排隊啦。經過咧一條好隱蔽嘅小路就入咗嚟食呢間好出名嘅蕎麥麵，咁啊未開鋪咋，已經10幾個人喺度排緊隊，好多車啦。而家都未開鋪㗎，咁佢開11點半，我啱啱泊車遲咗呢，前面已經有8個人啦。咁講翻啦，上面泊車好難㗎，好高難度㗎。你停低咗之後呢，仲要落車睇前面有幾多，如果唔係呢，炒落個懸崖就係咁先㗎啦。咁或者呢，你泊呢度，技術差啲嘅話呢，我就建議你揾到個人落車幫手睇。已經超多人，差唔多8架車定10架車啦。咁前面啲葡萄園呢，就係店主自己種嘅，佢有釀酒嘅。呢個高地望到成個漁市。講翻啦，佢有做埋民宿嘅。咁佢呢兩公婆呢，仲搞埋住宿嘅呢個位。咁啊，我等咗1個鐘。烈日當空曬住，冇任何嘢，咁啊熱到黐線嘅，咁終於入咗嚟啦。入嚟記得寫名，都係要寫名嘅。如果唔寫呢，滿咗人呢就冇噶啦。咁佢最多呢，咁最多10個嘅啫。咁呢度有2個麵啦，平時就282，即係200比例。星期6日呢就會有10個，即係100%蕎麥麵。咗個半鐘，卒之入到嚟啦。咁呢個軟雪糕嚟嘅，一陣間先叫。咁啊睇下本 menu，咁啊呢本就 menu。咁就望下有咩食啦，要用翻譯軟件睇嘢飲啊，有貴食貴啦。咁食呢個同呢個嗌咗呢個先。如果加麵底就唔會有湯嘅，所以我係分開2個 set，剩翻呢個。咁啊試下啦，連加麵底都冇啊，得翻1個咋。咁啊對住呢個景食飯㗎啦。2個鐘卒之有得食啦。咁啊睇下好唔好食先。咁啊唔點豉油食一轉先。咁啊冇乜特別，冇乜味嘅。咁點少少豉油，點少少豉油試下先。咁啊都 OK 嘅。排2個鐘又唔係算好好食，但係排2個鐘起碼未反台，即係要求回水。咁啊食埋先再講。咁啊食埋豬肉。豬肉唔錯，幾好食。呢間嘢咧冇紙巾供應嘅，又係香港名物 Temple 出動嘅時間啦。到咁上下咧，佢就會送杯趕你走嘅茶俾你啦，等你唔好坐咁耐。晒啦，整體而言咧，碗嘢幾好食嘅，合格嘅。但係咧有好多細微嘅話做得唔好嘅，譬如佢冇英文提示叫你入去簽名啦，又冇擺塊牌出嚟喺門口啦，要你自己鼠入去開門就簽名。咁另外台面冇紙巾啦，出邊排隊冇凳坐，排隊嗰陣曬到跳舞啊，唔攞杯水出嚟啊，攞杯茶出嚟俾你啦，咁樣即係唔憂做嘅真心。咁啊唔使排隊咧都可以過嚟食嘅，排隊咧就免啦。我仲專登為佢咧瞓多1晚。咁你走嗰杯咧就蕎麥茶嚟嘅，即係用蕎麥咧去沖茶俾你嘅，應該磨粉啊，唔使乜，試下有冇飲先，幾特別。陣味怪怪地，就好似我哋薏米茶咁上下嘅物體。而家1.8個字，咁你睇到啦，等咗幾耐啦？因為佢每一碗咧都慢慢煮嘅，所以等好耐嘅。我入到嚟坐成3、4個字先上台，咩都冇得加啦。咁
咁就嗌個雪糕試下，嗌個牛奶雪糕。唔記得講個店員識講英文嘅，咁大家可以英文溝通下。好啦，睇下好唔好食。咁啊好硬啊，硬得好緊要啊，雪得好勁。不過唔夠新幹線上次食嗰個紅孩子名物嗰個正啊，嗰個篤落去啲叉都斷埋。已經辛苦滗咗出嚟，試下好唔好食先。唔錯，幾有奶味，好淡淡嘅奶味，冇之前嗰啲死甜啊，好淡淡然嘅，咁都 OK 嘅。600 yen 啦，冇反台 OK 嘅，嗌得過。佢仲有好多酒啊，葡萄酒任何咁啊，好可惜啦，我揸車唔飲得。咁啊，大家有機會自己過嚟排隊試啊，佢有得外賣嘅，但係好限定日子啊，上佢 Twitter 嗰度睇開放日子咯。想見到呢個牌11點好嚟排啊！我11點半都係最後一個，啱啱好最後一個面底加底都冇啊！咁環境好靚嘅，個店主應該太貪心，做太多嘢啦，所以是但一邊都做唔好。咁最辛苦就係企喺出邊等個幾鐘，啊真係好熱嘅。同埋咧唔建議加底㗎面，因為佢冇得加湯，你嗌多 set 會好你俾錢嗌多 set 會好過。加底嘅話咧冷麵汁唔夠啊，我會建議你重新嗌過一 set 會比例會比較好啲。呢間嘢不枉我專登為佢瞓多一晚，值得嚟食嘅，唔值得排隊啫。咁啊，如是了咗我心願啦。海膽、威士忌原液同埋呢個蕎麥麵，咁啊係咁多。間呢又係話食蕎麥麵好食嘅，就有炸天婦羅食㗎嘛，又係嗰啲小路好難忍嘅，好隱世嘅。門口呢就有呢塊牌，揸車入嚟記得開頭燈同慢啲啊，因為有車出入㗎，好危險啊，自己小心。好恐怖冇人，記得字 OK，1，OK，好簡單嘅餐牌，呢邊係季節，呢邊係定食天婦羅，咁睇下中意邊節。咁啊，我想試下季節天婦羅，因為蝦嗰啲咧周圍都有得食，蔬菜咧唔啱季節就唔好食。一次過食晒2間啦，睇下好唔好食啦。呢間啊唔使排隊，但係行入門口就好嚇人嘅，因為冇人，同埋收唔到網絡嘅呢度。咁啊間鋪頭好有生活氣息嘅，咁台片咧有啲相簿俾大家睇下佢生活嘅，咁啊好田園下噶。入嚟嗰邊咧應該係團體餐，所以冇人，呢邊先係真正餐廳，坐呢邊嘅。仲有咪咧，個個都 YouTuber 啊，所以塞啲卡片過嚟，咁啊好香啦！呢個天婦羅食下先，因為呢啲蔬菜天婦羅唔係成日有得食，唔啱季節唔好食。就瘋狂咁塞過嚟叫我影相，呢隻鹽咧就係呢條蛇做出嚟嘅。啲鹽試下好唔好食先？麻麻地。啲蔬菜得。呢個正。我最中意食呢個南瓜嚟咁啫。熱食嘅蝦。老細喺中途塞咗個小菜過嚟啊！蝦一般，蔬菜 OK。蝦始終都係買雪藏嘢多啊，所以好一般。但好唔好食啦？冇乜特別，應該超市貨色嚟嘅呢個。冷麵汁都冇乜特別，應該都係超市嘢嘅，自己溝。啱啱嗰個好食啲，仲要試佢秋葵全菜啊，都係唔得。間嘢咧，除咗個蔬菜天婦羅嗰幾嚿好食之外咧，蝦啊一般，蕎麥片都一般，唔值得嚟嘅。咁上面嗰間好食好多，咁啊2間都幫大家試晒啦，好食嘅、薄嘅都全部都試晒。但係老細老細好熱情嘅咁。但係啲嘢真係好一般咯，超市貨色。行過咧，成日會見到呢啲咁嘅乜王國啊。上次去咗咧個蘑菇嘅，咁呢個咧應該係豬肉汁嚟嘅，入去睇下望下先。呢個咧又似蘑菇喎，似咧喺洞爺湖去支笏湖中間咧又有一間咁嘅嘢嘅，咁啊睇下先。蜜瓜呢邊啊西瓜、番茄啊、車厘子啊嗰類嘢唔啱我。去睇呢間啦。呢間個松集團我應該去過，因為嗰間又可以帶狗入去食嘅。呢
呢個又係蕎麥麵南糝嘢啦，不過啱啱食完，所以冇乜胃口。咁我應該去過同集團啊，同集團都係食呢碗咁嘅嘅嘢，咁啊幾好飲㗎，冰天雪地嗰陣，真係我去過嘅。佢喺洞爺去支笏湖中間咧，突然間咧有個好大嘅建築物，咁我落緊雪㗎，咁啊想揾廁所咁啊入去，去完廁所之後咧入去飲咗碗豬肉蘑菇湯咁啊，幾好飲㗎。呢個廁所靚，嘢食唔差，跟住仲有好多手信買嘅，咁啊可以係我嚟行下嘅。